12,000蚊咧，都係有呢一個嘅奶茶㗎，間 Crystal Palace 嘅自助餐。哇！比起平時嘅日本酒店房真係大好多，飲品係任飲㗎。繞過晒呢度所有嘅人，我體驗到不一樣嘅迪士尼。Hi, look at this！ 而家咧，我喺呢個東京迪士尼。其實話說咧，我真係有好多年冇嚟過呢個東京迪士尼啦。咁上一次嚟咧，都真係已經係5年前啦。今次咧，我就覺得奶都奶啦，就要住呢一個12,000蚊一晚嘅東京迪士尼酒店。咁同埋咧，我就會喺呢個東京迪士尼玩2日。咁咧就會介紹俾大家今次呢個東京迪士尼嘅景點啦，同埋呢一個酒店究竟係點樣嘅呢？好，咁我哋而家就出發 ，Let's go！ 啱啱咧就已經 check in 咗啦，跟住咧而家咧擺低行李咧就可以去呢個迪士尼啦。其實今日咧就買咗呢一個嘅 Disney Vacation Package。咁呢個 Disney Vacation Package 咧12,000蚊嘅港紙嘅，佢就係俾你住1晚嘅迪士尼嘅 Fantasy Spring 酒店。咁第一日就迪士尼，咁第二日咧就係 Disney 啦。買嘅 plan 咧就係呢個 Enjoy Lots of Attraction 呢個2 days 嘅4張 park ticket 啦，2個人跟住2日嘅一日係迪士尼，一日 Disney。呢個 goods voucher 嘅，咁咧你就可以去換一啲goods 啦。咁然後咧就係呢個 beverage ticket 咧，可以咧俾你喺園區入面咧任飲嘢attraction ticket 啦。咁就係咧一啲 fast， 咁然後咧你要約好晒時間先得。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個 park restaurant voucher， 咁就係你咧可以喺個 vacation package 嗰度你 book 咗話你想食咩餐廳，跟住仲有一個 popcorn bucket voucher。咁而家咧就會開上呢一個酒店俾大家睇。呢一個嘅 Fantasy Spring 咧超級大，睇下要行勁耐先至去。哇！迷宮咁喎喂，係最近㗎。OK， 好緊張啊！喂，哦，好大間啊！睇下先。好，咁咧入到嚟咧，我哋見到左手邊呢度咧係一個超級有童話故事 feel 嘅一個櫃啦。呢一個應該係長髮公主啊！哇，超級正啊！呢度。哦 ，OK， 連拖鞋都有 Mickey Mouse， 好靚啊！我要帶上返屋企。就係，哇，有梳妝台啊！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超級大喎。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哇，勁大間房。哇，比起平時嘅日本酒店房真係大好多。跟住有2張床啦，咁通常咧就係 for 家庭嘅。係啦，咁通常咧，其實一間房咧最多係可以係4個人嘅，即係2個大人2個小朋友咁樣樣嘅。成個地氈咧都係花花嘅。其實講真咧，我一開始見到呢一間房嘅嗰個相嘅時候咧，我係會覺得有啲老土嘅感覺啦。但係入到嚟咧又完全唔係嗰回事喎。其實入到嚟咧，你會覺得雖然咧好多花花啊，啲顏色咧又好似五顏六色咁樣啦，但係其實係有嗰種迪士尼嘅童話故事嗰個 feel 㗎。過嚟。然後咧呢一度咧係迪士尼25週年啊 ，Disney Sea 25週年俾埋樂園攻略俾我啦。咁咧就係放我聽日咧就係可以喺呢一度望住呢一度個25週年推薦嘅美食，呢一度咧都有啦。跟住之後 entrance 啊，呢一度咧其實佢都有寫啦，好正啊！好，咁咧，另外呢一個係咩嚟㗎？呢個 What is this？ 我見到有 Mickey 同 Minnie。啊，呢個係哦，佢係一個紫色嘅 Fantasy Spring 環保袋。呢一度哇好靚啊！呢個你睇下呢個 Mickey 同 Minnie 嘅花樣，
好靚啊！我諗我應該送俾我阿媽，應該佢會好中意嘅。超大嘅梳妝台，我喺呢度，你就可以，終於有位可以俾我化妝啦！對住塊鏡，太開心啦！爹爹，咁咧呢個洗手盆咧，佢好得意嘅位置咧，就係在於咧，佢呢一度咧，佢有一個咁嘅杯，超級靚，4隻杯，哈落咁，跟住你睇下佢每一樣嘢咧都係印住呢個 Fantasy Spring Hotel 啦，同埋有 Mickey Minnie， 哇最靚係你睇下佢嘅牙膏牙刷 ，OMG 太靚啦太靚啦！啲嘅 amenity 嘅 set 啦，包括後面嘅呢啲 cloth 啊呢度，哇！作為一個中意畫畫嘅人，真係覺得好開心，即係見到咁靚嘅畫。浴缸其實都幾大下，呢個浴缸。咁樣打開佢啦，跟住咧竟然有呢一個25週年嘅一張。哦，呢個係2張明信片嚟㗎，好靚啊！呢個 Chip and Dale 款嘅，呢度有2張。跟住另一個咧就係 Mickey's and Friends 嘅明信片。Oh my god, so beautiful！ 大家睇下張床嘅床頭呢個位，咪就係 Rapunzel 嗰隻蜥蜴咯。哇，好多呢啲咁嘅小細節啊！呢度咧寫咧，原來呢度咧仲有一張床係可以咁樣攞出嚟㗎。哦，係喎，哇！係喎，仲有多張床啊，極實用啊，瞓多個人咁樣喎，幾好啊，七七八八啦，咁樣咯。咁小朋友瞓呢度咁樣咯。呢一個酒店度咧，你仲可以咧 take out meals 啊，你可以將嗰隻嗌餐啊，然後有啲 amenities 啊。哦，而家咧就發現咧，原來呢個 Fantasy Spring Hotel 咧係有一間便利店㗎。首先咧，呢度就有成辣嘅迪士尼精品咯，勁多啊，又得意，哇，勁多 Baymax 啊！你睇下 Baymax 咧喺日本係好紅喎，咁 Little Mermaid 啦、Tangled 啦、史迪仔，你睇啲罐罐幾靚。Zootopia 嘅動物餅啊，哇！你睇呢度有一個 Elsa 嘅啫喱啊，雪巴 drink， 呢個係公主嘅蝦餅，都幾貴喎。check 完 A 之後咧，我哋就去呢個搭一個站咧，就去呢個 Disneyland 啦。呢個 Fantasy Spring Hotel 咧，其實咧就係喺Elsa 嗰個園嘅隔離嘅，咁所以咧佢離個 Disneyland 咧就有少少距離，咁所以我哋都係要搭車。啱啱超搞笑咧！DCC 咧全車嘅人都落晒去，跟住勁多人排隊。但係Disneyland咧就少啲人，所以應該今日都唔使點排隊嘅，應該都輕鬆嘅。好期待你睇下嗰度多人啊！即係而家係9點半啦，但係其實都冇乜人喎，唔算好多啦，我覺得。耶！而家入園啦！哇！耶 ！Disneyland。OK，thank you。Esto。Oh, this is good。啱啱咧玩咗呢個 Star Tour 之後咧，發現咧而家先至10點半咋，原來早起身係有咁多時間。我仲未食早餐啦，所以咧係超級肚餓。然後咧呢一個 package 咧，佢係有得飲品係任飲嘅，好期待！我見到咧有人咧係可以有一啲咩珍珠奶茶啊、蘇打特飲啊，係任飲嘅全部。哇！有呢個 Baymax 呢個係咪可以㗎？係呢個多謝ます。你睇下呢度有一個 Baymax 㗎，卡哇伊。覺得任飲咧，我覺得真係超級爽。我而家咧就係想去晒唔同嘅餐廳去收集晒佢嗰啲 special drink 啦，我哋要去收集晒佢。佢上嗰層係嗰啲 pineapple 啦，跟住之後中間係冰啦，跟住下面咧係有啲啫喱嘅。
而家咧就去飲第二間，見到呢間咧就有呢個 Ice Strawberry Cafe Latte。多謝ます。我第一次見到咖啡係上面係有凍嘅士多啤梨乾㗎。係啊，多謝ます。係。超級快啊！即係 so good。呢個係 soy milk， 佢上面咧係有啲 crust， 跟住有啲 nuts， 佢下面咧係啲啫喱啦，佢係有好強烈嘅 caramel 嘅味道咯。係啊，多謝ます。另一杯嗨大家，而家咧就去到呢個 VP 嘅重頭戲，就係食嘢啦。今次咧 book 咗第一日嘅 lunch 咧，就係呢一間 Crystal Palace 嘅自助餐。哇，超級期待啊！因為呢間 Crystal Palace 咧，其實係都幾高人氣嘅一間餐廳。我今朝入嚟都已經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咁今日咧就會食 lunch buffet。課金就係 OP 啊！好，而家咧就同大家睇下有咩嘢食先。其實成個環境咧就分開兩邊嘅。咁其實咧兩邊嘅環境咧都係一模一樣嘅。佢哋啲食物啦，首先咧就係有一啲包啦、魚、mayonnaise 嘅蝦。哇！呢個好得意，呢個 Chip and Dale 饅頭啊，好得意啊呢個，同埋呢個 fried chicken 飯。跟住有一個呢個嘅 croquette 可以試下，呢有個 today special meat patties， 有 chicken curry 啦，有呢個炸蝦，有啲 soup 係咩嚟先？呢度咧就有啲 salad 啦 ，lettuce salad， 和風 salad， 試下呢個先。三文魚、冷烏冬，呢個係切拉斯 sushi， 然後佢大概有3種壽司。3眼仔嘅團子，又有一個布甸牛油果 sauce 嘅 panna cotta 啦，呢個係正常 panna cotta， 呢個就係一個 Baymax 嘅蛋糕，哇，好 Q！ 咁另外咧，呢一度你亦都可以自己任添 ice coffee 啦。咁呢啲酒咧，同埋呢一個嘅 special drink 咧，就係你要加錢買嘅。咁但係咧，因為我係有一個 vacation package， 所以咧，佢呢一個特飲咧，佢係會送埋俾我嘅。耶！哇！喺呢個水晶宮殿入面食嘢，實在太開心啦！我試下先。呢個mayonnaise蝦，呢個焗飯幾好味。呢個 Chip and Dale 嘅饅頭勁可愛，栗子蓉嚟㗎，哇！係啦，佢個包幾好味㗎，佢應該栗子蓉好好味。如果唔係因為買咗 vacation package， 正常都唔會食一啲咁精緻嘅餐廳啦，即係又多人排隊啦，又貴啦。跟住咧就真係唔會入嚟食嘅，但係呢個 vacation package 嚟講體驗到不一樣嘅迪士尼。嗨大家，咁咧而家咧就會用我哋嘅呢個 fast pass 啦，咁咧其實可以俾你有3張 fast pass 嘅。你就可以喺唔同嘅 attraction 度揀，咁咧我就揀咗呢個 Beauty and the Beast 啦、Baymax 啦，同埋飛濺山嘅，呢3個咧就係最高人氣。大家我啱啱咧玩完 Snow White， 我本身咧 expect 咧我係會睇到 Snow White 同個王子嘅愛情故事嘅，跟住點知入面真係好恐怖咯，入面全部都係嗰個巫婆咯，唔推薦大家玩。好服好服！大家啱啱咧玩完呢一個 Beauty and the Beast 啦，我真係從來未玩過一個遊樂設施係令到我想喊嘅。佢啲音樂啦，佢哋個畫面嘅呈現咧，真係好似帶咗一個故事度咁啦。哇！真係好圓滿啊！
嗨大家，咁今晚嘅晚餐咧，我哋咧就食 Baymax 漢堡。大家咧嚟到迪士尼咧，你會見到有超級多人排隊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唔想排呢個餐廳嘅話咧，你係可以 download 迪士尼嗰個 Disney Resort App 咧去做 mobile order 嘅。咁 mobile order 咧係非常之快，我哋大概等咗5分鐘就已經有啦。呢個 Baymax 漢堡佢係有一個 Baymax 嘅頭啊，跟住另一個咧就係嗌咗一個 Fried Chicken Burger。呢個咁樣接埋係佢個，你睇下，呢個就係 Baymax 漢堡啦，就唔符合呢一個商品説明條例。點解個 Baymax 會咁樣㗎？個 Baymax 漢堡咧，佢係有2層嘅，上面生菜啦、雞肉啦，下面嗰層就係 beef 啦。唔可以話難食，但係我覺得係正常嘅漢堡包。好，咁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食呢個酒店嘅早餐啦。你睇下呢個位置嘅裝修，一個圓廳咁樣，呢個完全就係嗰啲公主城堡。咁咧，我哋食嘅早餐咧就係7點50分啦。哇，好靚啊！你睇下呢度，哇，超級歐式啊！哇！睇下有咩食先。呢個有啲和風嘅 rice 可以俾你整嘅嗰啲茶泡飯啦。茨拉斯 sushi， 哦，呢度有個豆腐漢堡啦，跟住日式嘅三文魚，有啲熟食啦，海鮮燴飯，仲有咖喱。呢度我哋就會見到有唔同嘅沙律啦，有芝士啊、火腿啊。呢一台咧，哇！中間呢一台咧，哇！佢啲 bakery 超好味喎。甜品區 OMG 早餐都有咁豐富嘅甜品。我唔客氣啦。呢個都幾特別嘅，一個星星形嘅 big heart。試埋咧，有一個叫茨拉斯 sushi， 喺日文入面咧，其實就係個散嘅壽司，即係壽司咪一嚿一嚿，跟住上面有魚生嘅。咁而家咧就係成碟，下面嗰層就係飯，跟住上面咧就係唔同嘅魚生啊、蛋啊咁樣。佢用嘅魚生咧，啲蟹子啊、三文魚啊嗰啲都好新鮮。甜品區同 bakery， 每一樣嘢都好精緻、好靚。佢嘅有食物種類咧，熟食區嗰邊咧係比我想象中多好多。所以哇，真心推薦。5分咧，我哋係有得 Happy Entry， 就係比正常開園嘅時間早15分鐘入去。同埋呢一間酒店咧，好嘅地方咧，其實咧就係佢係 next to Elsa 嘅嗰個 Frozen 嗰個 World， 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早15分鐘，然後咧就即刻跑去。而家呢度排隊嘅全部都係課金佬。如果你想買 Fast Pass 嘅話咧，就要去上個 app 度買咗先嘅。咁咧而家第一個要玩嘅咧，就係呢個 Down to the Earth。咁其他咧，例如係長髮公主啦、Elsa 啦嗰啲咧，其實都已經有㗎啦，喺嗰個 Vacation Package 嗰度。我哋行啦。哇，好靚啊！好正啊！頭15分鐘入嚟，課金佬。好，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去 Frozen 嘅世界啦 ，Fantasy Springs 嘅世界。呢一度咧超級靚啊，係個 Elsa 同 Anna 啦，跟住隔離咧就係 Peter Pan 咯。而家咧就去到 Arendelle 啦 ，Frozen 嘅嗰個小鎮啦。今日玩 Frozen 嘅咧，而家係要排3個鐘頭。Oh my god！ 超有 feel 啊！咁嗰個就係 Frozen Elsa 個雪山咯。咁而家呢個 area 咧，主要就係有間餐廳同埋 Frozen 嘅 Frozen Journey。我哋有 Fast Pass， 我哋就可以繞過晒呢度所有嘅人，又穿過晒所有人啦，超多人啦而家。
睇完 Elsa 咧，係我哋一直喺架船度搭咧，就一直睇佢故事，跟住啲畫面超級靚。如果100分滿分啦，我會俾150分，我有200分，真係好好睇。雖然排3個鐘，但我覺得3個鐘呢一個係值嘅咯。雖然我冇排。就係呢個啦。タピオカお願いします。係大家，原來咧東京迪士尼咧都係有呢一個嘅奶茶㗎，珍珠奶茶。係有咖啡啫喱，佢係有珍珠㗎，但係咧佢飲落去個感覺咧超級似鴛鴦，真係冇諗過東京迪士尼竟然係有珍珠奶茶。而家玩最後一個 Rapunzel 咧，超級 hit 嘅設施啦，個 Vacation Pass 咧可以即刻 Fast Pass 入到去啦。如果唔係咧，就要排2個鐘嘅。係大家咁咧。啱啱咧就已經翻嚟酒店咧，攞埋行李咧就走啦。成個體驗係超級值嘅。本身咧我係覺得真心12000蚊真係幾貴。如果以前嘅話咧，我係唔會去迪士尼使咁多錢嘅。本身我門票已經幾百蚊啦，哇仲要埋個酒店。但係咧，因為呢個 vacation package 咧，佢有晒 fast pass 啦、咩飲啦，跟住有酒店啦，情緒價值咧就真係已經滿足咗，創造咗好多好畢生難忘嘅 memories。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咧，真係非常之推薦你哋做呢個重蹈課金換價個酒店咧，我都覺得係好靚嘅。咁但係其實2日嘅迪士尼行程咧真係超級趕，所以其實翻到去酒店房啊，你休息嘅時間咧，其實都冇乜，你瞓幾個鐘頭咧，又要出去再玩過啦。好唔捨得，我唔想翻香港。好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咁我哋就下條片見，真嘅。